咁多位你哋好啊，我係 Sarah。今次呢段片帶大家去2022年嘅日本東京。咁至於點解係2022年呢？就因為我太懶得剪片啦。咁我嚟緊就會出多啲片啦，希望大家支持啊。首先落到機，梗係要買一張 SIM 卡先啦。而呢一部自動販賣機呢，其實就好易揾到嘅啫。攞完行李再出到去大堂附近就會見到噶啦。咁我哋買完 SIM 卡之後呢，就搭咗呢一個 Skyliner 由機場去到日暮里嗰邊。咁呢一個站呢，就係機場去到市區嘅中轉站嚟嘅。如果要由成田機場出到去市區呢，其實都有幾種選擇嘅。Skyliner 就係其中一種啦。上到 Skyliner 我見到一個幾有趣嘅廣告喎，咁所以我就錄咗佢落嚟啦。我哋上車之前呢，就喺呢個自動販賣機買咗2罐熱湯喎。咁一罐就係粟米湯啦，另一罐就係蜆湯。咁其實佢都非常之好飲嘅，尤其是冬天飲落去咧，暖粒粒就好舒服啦。我哋當晚住嘅酒店位於新橋。咁我揀呢間酒店呢，就當然係因為佢價錢幾平啦，同埋佢成個感覺都好新淨，好有設計感。之後嗰日呢，我哋就去咗代官山呢一個區域啦。目黑大家就應該聽過啦，但係代官山呢，你哋有冇聽過呢？其實佢就喺目黑附近嘅啫，基本上行都行到過去嘅。咁代官山其實呢2年呢，都越嚟越多人有提起過噶啦。我對代官山呢度嘅第一個印象呢，就係佢比較靜，冇乜遊客，但係好有格調，同埋佢嘅鋪頭全部都係好獨特嘅，唔會係好似普通商場咁樣一式一樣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唔中意一啲行到悶啊，或者好多旅客嘅地方，都可以嚟呢一邊行下，過一個幾舒服嘅下晝啦。而家鏡頭影住嘅呢，就係鳥屋書店啦。設計師以森林中嘅圖書館為概念，打造出呢一棟被譽為世界上20大最靚嘅圖書館其中之一嘅建築物。咁佢入邊嘅氛圍呢，其實都有啲似我哋比較熟悉嘅誠品書店嘅。之後我哋沿住條路一直行，就行到嚟中目黑呢一邊啦。而喺鏡頭影住嘅呢一條目黑村，其實喺每年嘅櫻花季嘅時候，都好多人嚟賞櫻嘅。影住呢度兩旁嘅樹呢，全部都係櫻花樹嚟嘅喎。而喺河嘅兩邊呢，都有好多唔同嘅小店，譬如時裝店啊，或者 cafe 咁樣。我哋行咗入一間專賣芝士蛋糕嘅鋪頭呢，買咗一個 New York Cheesecake， 夜晚返酒店食。之後我哋亦都喺一間專賣朱古力嘅鋪頭嗌咗2份甜點同埋一杯熱朱古力嚟飲。佢嗰度亦都有得試食一啲佢自己出嘅朱古力嘅，當中有啲甚至係佢哋鋪頭得獎嘅朱古力嚟嘅。但係我試咗咁多隻朱古力入邊呢，冇一隻令到我非常之印象深刻，甚至我覺得食落去呢唔係好好食。我諗係因為我個人口味啦。之後我哋仲去咗一間專係賣布甸嘅鋪頭度，嗌咗2個唔同口味嘅布甸嚟食。雖然佢哋自家製嘅布甸冇好特別嘅外表，只係俾普通玻璃樽裝住，但係佢嘅奶味同埋蛋味都非常之香濃。話咁快喺天色入黑之後呢，目黑附近嘅商鋪都開始閂門啦。由於我突然間好想食鰻魚飯嘅關係呢，我哋就上網揾咗一間評價好似唔錯喺新宿嗰邊嘅鰻魚飯鋪頭啦。呢一個鰻魚柳川鍋，佢上菜嘅時候，上面嘅鰻魚同埋蛋汁都仲係滾緊嘅。最後唔少得嘅呢，當然係一個傳統嘅鰻魚飯啦，燒好嘅天然鰻魚同埋特製嘅醬汁，簡直就係人間美味啊！嗰晚我哋換咗去另一間同樣係位於新橋嘅酒店。接住落嚟嗰日，我哋主要喺淺草度活動。我哋去旅行之前有上網做少少功課啦，咁我哋就揾咗一間位於淺草嘅 cafe。去到嗰度果然同網上嘅相片一樣，佢係一間充滿歐洲古典氣息嘅 cafe。佢哋整嘅甜品係好食嘅，但係我又唔會話佢係非常之出色。我哋嗰日呢，就嗌咗2件餅同埋1個布甸，同埋各自有一杯嘢飲嘅。
飲品方面都係正常嘅奶啡或者黑啡之類，又係一樣啦。佢係正常嘅味道，又冇話非常之好飲嘅。但係勝在佢就有一個好靚嘅杯裝住佢嘅飲品。如果大家想揾一間靜少少嘅 cafe 坐低休息下呢，我覺得呢一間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食完嘢個人冇咁餓啦，我哋就行咗過去御田村公園嗰邊。由淺草呢一邊望去對岸呢，就會見到東京晴空塔。咁其實 Skytree 係有一個觀景台嘅，你俾錢買飛呢就可以上去參觀噶啦。尤其是呢幾年多咗好多人喺上邊影到一啲好靚嘅相啊，唔知你哋又有冇見過呢？夜晚我哋就行返去淺草雷門寺呢一邊。如果你係日頭嚟到呢一邊呢，你應該會見到好多着住和服嘅遊客喺度影相嘅。我相信已經有唔少香港人都認識呢間餐廳，佢係一間壽喜燒專門店嚟嘅。壽喜燒喺外國人眼中呢就好似火鍋一樣啦，但係其實佢每一輪用到嘅湯底或者醬汁呢都係非常之少嘅啫。而佢嘅醬汁呢通常都係偏甜嘅，因為佢主要嘅材料呢就係糖啦、豉油同埋味淋。食完晚飯之後，我哋都攰啦，咁就直接返咗酒店。喺早少少嘅時候，我都有提過我哋嘅酒店啦，而家就可以詳細介紹一下啦。我哋呢幾晚住嘅酒店呢，就係叫做 Hotel 1899，佢同龍明館呢一間高級酒店呢，係屬於同一間母公司嘅。龍明館行嘅呢，就係奢華路線啦。雖然 Hotel 1899嘅賣點並非奢華嘅體驗，但係呢間酒店呢，都有佢非常獨特之處。就係茶喎，所有嘅酒店住客呢，可以喺日頭嘅某一段指定時間，去到酒店大堂享受一碗由調茶師即場調製嘅抹茶。茶道呢一門學問呢，喺日本已經有好耐嘅歷史㗎啦，由歡迎到奉茶，所有嘅步驟同禮儀呢，都一絲不苟。嚟到旅程嘅中段，我哋今日就去咗新宿御苑。新宿御苑顧名思義呢，就係位於新宿嘅一個御花園啦。咁其實你可以當係好多地方都有嘅一個皇家植物園咁樣去睇佢嘅。而當然呢，新宿御苑係有佢嘅獨特之處嘅。咁由於佢係位於日本啦，佢當然有一個非常濃厚嘅日式風格啦。但係除此之外，佢亦都有啲區域呢係充滿西方色彩嘅。每一年櫻花盛開嘅季節呢一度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賞櫻地方。我哋當時去到新宿御苑呢，就唔係櫻花季節，但係反而呢，我哋就見到好多紅葉。咁其實佢呢度呢，都可以係一個賞紅葉嘅地方嚟。當時拍呢段片嘅時候係12月左右啦。咁正式嘅賞紅葉嘅季節呢，其實已經過咗噶啦。但係你見到新宿御苑入邊仍然有好多好多嘅紅葉。而除咗睇紅葉之外呢，我都有一啲意外嘅發現啊，就係見到銀杏啊。我自己覺得銀杏呢，俾到人一種好高雅嘅感覺，所以我見到咁多銀杏喺樹上面同埋散落喺地下呢，個人都開始靜咗落嚟啦。呢度嘅佔地非常之大，足足有583000左右嘅平方米，比起3個維園加埋呢更加大。由於新宿御苑實在太大啦，行程緊密嘅我哋呢，根本冇可能係一日之內行晒，所以我哋就唯有離開啦，然後就趕去下一個目的地，亦都即係相模湖公園。點解我哋會揀一個咁少聽到嘅地方去呢？就係因為佢當時呢有呢個角落生物嘅燈光 show 啊，而本人係非常之中意角落生物嘅。我哋當時選擇咗自己揸車去嘅，咁距離東京嘅市中心呢，大概1個鐘頭車程度。入到去嘅時候，天都已經黑晒啦。咁我都唔講咁多嘢啦，俾大家剩餘嘅時間慢慢欣賞呢度嘅燈光 show。
拜。